今日食咩？講考排骨飯， Go go go！ 仲有咩餸啊？梗係有白切雞，有鳳爪。鳳爪啊！我一共咧就點咗4個排骨飯，然之後5個餸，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排骨飯先啦。佢上邊咧仲淋到啲薑蓉落去嘅。呢個排骨咧好嫩，成嚿排骨入邊嘅話係包住啲漿嘅。之後再試下呢個豬脷，好新鮮。佢全場嘅餸咧都係9蚊一份咋，只需要9蚊一份。你睇下呢啲份量幾大。再同大家介紹下另外呢幾個飯先，咁佢一啲呢就係放咗鹹魚嘅，呢個就係放咗馬鮫魚嘅，咁呢一個呢就係全部排骨噶啦，咁佢都有放臘味嘅，臘味嗰個呢我冇點，咁佢呢個呢就係肉餅排骨飯啦，同大家試下啲餸先，咁呢個呢就係釀豆腐，佢呢個釀豆腐呢入邊仲加咗頭菜啊，食起身呢成個口感都非常之正，再嚟試下呢個鳳爪。鳳爪咧就好麻麻啦，咁建議大家一定要點豬脷同埋釀豆腐，仲有個南瓜未試，試埋個南瓜先。佢呢個南瓜好粉，而且咧佢嘅做法咧係加咗豆豉嘅，特別香，同埋佢嘅南瓜都好香，係應該係栗子南瓜，一定要點南瓜、豬脷同埋呢個。同埋排骨飯必點。好啦，唔同大家講咁多，我先開始食先。先至99咋呢一餐飯，4個飯6個餸加4支飲料。如果呢一餐飯喺香港嘅話，你哋要使幾多錢啊？評論區話我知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記得俾翻個讚我，同埋關注翻我嘅賬號啊！下一期嘅話，我會帶大家食更加多嘅美食。